家好，今日言語治療師想同大家分享一個語前技巧，叫做手勢運用。好多2至3歲未識講嘢嘅小朋友嘅家長可能都會揾過治療師做過評估啦。咁訓練嘅時候都會聽過呢個技巧嘅。咁但係其實手勢運用係一個咩技巧嚟嘅呢？又點樣幫到小朋友講第一個字呢？喺屋企又可以點樣做訓練呢？咁今次我哋希望透過呢段片啦，會一次過解答晒大家嘅。咁大家都記得要睇晒先走喎，因為去到最後我哋會有影片示範嘅。咁其實係手勢而手勢同溝通又有咩關係呢？平時我哋傾偈嘅時候會好着重用詞啦同埋説話內容嘅。咁但係身體語言其實都好重要㗎。一啲非語言嘅溝通有時都會更加有影響力嘅。咁我哋借用一個心理學家提出嘅7-38-55法則去睇啊。我哋溝通除咗有文字內容之外其實語調啦同埋肢體語言都佔好大嘅百分比嘅。咁呢啲非語言嘅信息，即係例如係姿勢啊、表情啊、語氣啊，都係傳達情感同埋信息嘅關鍵嚟嘅。而家展示嘅就係一啲常見治療師會同小朋友訓練嘅手勢啦，同埋佢哋嘅意義嘅。而家展示嘅就係家長訓練時可以留意嘅階段啦，同埋步驟。首先啦，我哋要去訓練嘅時候就一定係佢做唔做到個手勢先，本身個動作佢得唔得啊？例如啦，我想佢學識要用手指指呢個手勢去做出選擇嘅，指出佢要嘅選擇。咁但係佢手指指呢個手勢做唔做到啊？跟住我哋要提供唔同嘅場景，譬如我哋玩波波塔嘅時候，家長可以俾一件垃圾佢啦，同埋俾一個波佢。咁小朋友就一定要去選擇，選擇完你就俾佢啦。咁因為佢一定要選擇個玩具波佢先可以玩到呢個遊戲嘅。咁就可以加深佢知道原來手指指同埋選擇係有關係嘅喎。再之後你哋就可以俾一啲難啲嘅情景佢啦，例如係日常生活中食飯嘅時候、換衫嘅時候，你要着藍色衫啊，定係着綠色衫啊？咁等小朋友佢再用手指指去做一個選擇嘅。手板，哇！有俾手喎，俾，你會有講擺入去，好犀利！